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忠誠居入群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嚟到咗我哋嘅碧桂園5期維港灣嘅小地塊嘅。咁顯示企呢個位咧係個風口嚟嘅，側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活動區吓。咁大家可以睇到我頭髮都吹緊好大風吓。其實咧，我哋嘅2號樓咧個位置係相當之好，係屬於我哋小地塊嘅頭排嘅海景房嚟嘅。今日要帶大家睇套單位咧，就係2套。一樓嘅101平方3房2廳2衛一個帶有一個大平台嘅樓嚟嘅嚇嗱，一套咧就係2號樓嘅1單元啦，同埋一套咧就係我哋嘅2號樓嘅2單元1樓嘅嚇。目前咧喺呢啲頭排嘅海景裏邊嘅話咧，目前總價咧係算得最平噶啦，一套嘅話咧總價咧只需要去到80萬嚇，帶埋全屋家私電器。咁另外一套嘅話咧就去到85萬嘅嚇，都係頭排嘅海景單位，而且嘅話呢2套單位嚟嘅話咧，光線好啦，同埋陽光係非常之充足嘅嚇，非常之適合一啲長者居住，因為咧唔需要上電梯嚇，出入都好方便嚇。一樓咧直接咧就可以行到呢個房屋內噶啦。咁其實呢2套單位咧都係屬於1樓嘅樓層啦，但係其實嘅話咧，佢雖然係1樓嘅樓層啊，但係嘅話咧，我哋下邊咧係有商鋪嘅，咁而且咧每一層嘅商鋪咧就去到4米幾高嚇，咁咧其實實際上咧我哋而家係屬於4樓嘅高度咁樣嚇，咁同埋1樓咧係好方便嘅嗱，依家嘅話咧就行到我哋呢個出入口啦，咁呢個出入口嘅話咧又可以搭 lift 上嚟啦，或者咧你可以行呢個樓梯上嚟嘅，咁下邊嘅話咧就有沐足啦同埋餐飲啦嚇，所以落去咧食嘢沐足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同埋我哋呢個位咧係最近沙灘嘅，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沙灘啦，落去游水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。咁同再過嚟嘅話咧，我哋坐車都係方便，一落去往左手邊咧行200-300米咧就到咗我哋嘅維港灣嗰個坐車點噶啦。所以其實呢2套單位嚟講咧，喺海景裏邊真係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噶嚇，總價只需要去到80萬一個啦，另外一套咧就去到85萬嘅，呢2套咧都各有各嘅特色嚇。咁我依家咧就帶大家欣賞下呢2套單位，睇睇到底邊一套最吸引你哋嚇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呢套單位睇睇到底咩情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已經咧就嚟到咗我哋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嘅1樓啦。咁其實1樓咧有個好處嘅，就唔需要去坐電梯嚇。咁同埋其實企喺1樓呢個位咧，大家見到啦，我頭髮都已經吹緊啦，好大風嘅。呢間屋咧就屬於真正嘅坐北向南嘅。咁嗱，而且嘅話咧，大家留意翻依家下午嚇。咁咧依家咧1樓陽光都好充足嗱，而家可以見到嘅話咧，已經係曬到陽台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嚟睇下呢個廚房先。咁呢個廚房咧就101平方啦，呢套單位嚇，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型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其實 U 型嘅設計咧就係好使用嘅。嗱呢邊咧就嗰個係抽油煙機啦同埋爐頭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雙盤嘅設計嘅洗手盤嚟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個採光窗，咁望出去咧就係一個平台呢個位置嚇，光線都比較充足。同埋呢個業主咧就安裝咗呢個防蚊紗窗噶啦，已經裝咗嚇，所以就唔需要再自己使錢去安裝。裝埋呢個燃氣錶啦，同埋裝埋呢個熱水器嚇，仲有裝埋呢個冰箱噶啦。好啦，出到嚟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有啲業主咧就喺呢個位可以做一個鞋櫃嘅呢個位置嚇。咁同埋呢個業主係全屋係做咗呢個藝術漆噶啦，大家可以留意翻下。咁呢個業主咧，其實裝修完咗之後嘅話咧，基本上係1日都冇住過，因為呢個業主咧喺呢個小區有2套單位嘅嚇。嗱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嚇，佢就擺咗個4人餐台全新嚇冇用過嘅，側邊咧就放咗一幅掛畫啦嚇，睇起身咧就比較舒服咁樣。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，客廳兩邊嘅話咧有2幅畫嘅嚇。咁咧就同對面嘅電視背景牆咧有一個相輝映啦，睇起身咧就非常之溫馨非常之搭配咁樣嘅。沙發有一張咧台面，咁呢個顏色嘅話咧就係灰色嘅嚇，已經安裝咗大電視噶啦嚇，未用過嘅嚇。呢一邊咧就係南向望海景啦，而家我企喺呢個位咧就全海景，完全冇遮擋嘅喎。咁其實呢個特色嘅話咧，1樓啦方便啦，同埋咧除咗本身帶有一個大露台以外嘅話咧，側邊嘅話咧仲有一個露台喎。呢個位其實咧有啲業主咧就可以種花啦嚇，喺呢個位置開個小門出去嚇，行出呢個位嚇就可以有多個空間俾你去種花種菜咁樣嘅。咁同埋咧呢棟樓個位置係頭排位嚟㗎嚇，落去咧我哋嘅巴士站嚇。同埋落去咧食嘢都係好方便嘅，對面咧就有一個東大飯店啦嚇，
同埋咧有一個探鮮海景海鮮飯店啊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再睇下啲房先。嗱，呢個設計嘅話咧就屬於3房2廳2衛嘅。咁入到嚟呢一邊嘅話咧，就房間同嗰個廳係動靜分明啦。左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嘅。呢個洗手間咧非常之大嘅，做咗乾濕分離嚇，而且咧係長方形設計嘅。大家可以留意翻啦，非常之乾淨啊，真係冇住過㗎。咁過嚟咧就係我哋一間細房嘅。嗱，呢間房咧其實就係最細嘅細房嚟嘅，但係同樣咧呢個業主都係做咗呢個藝術漆嘅喎。大家留意翻下，仲牆身咧仲掛咗啲壁畫咁樣嘅。做埋咗呢個窗簾噶啦，咁其實望出去咧都係好開揚嘅，就望到外邊嘅平台花園嘅，光線都係非常之充足啊。嗱，目前係冇開燈㗎，光線都係好好嘅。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左手邊。咁主人房嘅話咧，呢個業主就到咗個定制嘅衣櫃呢個位置。咁咧呢個顏色咧就係做咗原木色嘅，咁睇個人喜好啦嚇，就比較實淨咯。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公共洗手間啦，就做咗乾濕分離啦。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我哋主人房嘅話咧，大家留意翻係光線同埋陽光係非常之充足嚇。嗱，大家見到依家係下午，都陽光曬到呢個玻璃窗呢個位啦。咁如果咧依家天氣都係比較涼嘅嚇，比較凍少少喺度曬太陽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如果坐喺呢個位都唔需要出去陽台曬太陽啦嚇，因為依家現時咧就好流行曬太陽啊，對身體好啊。嗱，咁望出嚟就係一線無敵海景嘅嚇。咁呢一邊嘅話咧仲有一啲原來業主種嗰啲花嚇。都開咗2朵好靚嘅鮮花啊，同埋咧就安裝咗呢個窗簾啦嚇，安裝埋呢個空調嘅，裝咗個簡約嘅燈飾啊。咁呢一邊再過嚟咧就係一個房啦。咁呢間房咧就做咗個擺一個原木嘅個牀啦嚇。咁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大家留意翻就擺咗個米半床，咁同埋咧就裝咗空調啦裝咗窗簾啦嚇。咁呢個業主咧，其實都好識搭配噶嚇，每間房咧都裝咗一啲掛畫嘅，睇起身更加溫馨啦嚇。咁呢個位其實都係預留咗一個衣櫃位嘅呢個位置嚇，可以擺個大衣櫃嘅，甚至你自己可以做個定制嘅衣櫃，做到頂都 OK。咁從呢間房嘅話咧，就可以行出我哋嘅大陽台嘅喎嚇。咁同埋呢個業主咧，佢做嘢都好細心啊。呢個位置咧，可以做咗個防蚊紗窗，可以拉開咁樣嘅喎嚇。嗱，呢邊咧就可以出去陽台噶啦。嗱，陽光真係非常之充足嚇。咁目前咧業主嘅話咧就係85萬送全屋家私嘅嚇。咁如果咧有啲人如果唔需要送家私嘅情況下咧，可能業主咧可以去到80萬嚇。咁呢個咧就如果真係中意嘅話咧，就同揾業主可以傾下咁樣嘅嚇。咁好啦，咁呢套單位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就我哋等陣介紹埋另外一套單位嚇，等陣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已經咧就嚟咗另外一套，都係101平方嘅3房1樓嘅，帶有呢個平台花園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就同啱嗰套有咩區別咧？主要區別咧就係喺呢個花園呢個位置啦。咁嗰一套嘅話咧，就呢個咧就做咗個欄杆玻璃欄杆啦，下邊咧就種咗啲花啊，預留咗啲花圃嘅位置咁樣嘅。呢一套嘅話咧，就將下邊嘅平台花園度咧全部打通晒咗嚇，包括呢個位置。咁啱我哋睇嗰一套咧，就係左手邊另外一套嚟嘅嚇，其實就左右兩邊嘅一套單位嚟嘅。咁呢一個平台花園打完咗之後咧，我計咗個格仔嚇，大概咧有20幾平方、23平方度嘅。其實呢個平台花園啊，非常之大。咁其實咁大嘅平台花園咧，有個好處就好方便俾你晾晒你嘅衣物啦、被啦咁樣嘅。同埋咧，大家可以留意翻，依家係陽光非常之充足嘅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呢棟樓啊，佢係突咗出嚟嘅即係咧冇任何嘢嘅遮擋，所以佢陽光係非常之好啊。雖然係1樓嚇，咁而且咧陽光好啦，同埋非常之通風嘅呢套單位啊。嗱，咁我哋入去睇下裏邊嘅家私啊，同埋其他嘅情況。入到嚟咧，呢度咧就係客廳啦。咁呢個業主咧就用咗呢個實木家私嘅，咁咧都係好實淨。其實呢個顏色咧就睇個人喜好，但係咧質量就係好好嘅。安裝咗呢個櫃式嘅空調啦嚇，咁同埋洗衣機咧，因為近期放埋就擺咗入嚟嘅，洗衣機係擺喺呢度。咁嗱，同埋咧有一張原木嘅實木嘅圓台嚟嘅。其實呢個台咧可以變換嘅。將兩邊嘅話打落去咧就係方台嚟噶啦嚇，咁如果人口多時候咧就可以擺多啲咯嚇。咁嗱側邊咧仲擺咗個細嘅可以出去陽台飲咖啡啊休閒一個座椅嚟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睇下我哋嘅廚房先。咁呢個廚房咧都係 U 字型啦。
咁基本都配套齊全噶啦，就擺咗一個冰箱嚇，同埋咧熱水爐嚇，安裝埋咁雙星盤設計啦。仲有嘅話咧，呢個業主咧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嘅，咁你就唔需要再去做噶啦嚇。同埋呢個燃氣爐都已經安裝晒嘅。咁再過嚟睇翻咧一個小細節，就係呢個業主咧就裝咗呢個防蚊紗網嘅。咁平時咧其實呢個門咧就開咗佢，咁呢個門咧就關咗佢就好形成對流。呢邊咧就係北邊嚟嘅，呢邊咧就係南向嚟嘅嚇。咁而且咧可以防蚊防蟲啦咁樣嚇。好啦，再過嚟睇翻呢一邊嘅房間嘅情況先。咁呢邊咧係屬於3房2廳2衛嘅。先睇下我哋嘅洗手間。咁呢個洗手間咧係非常之大嘅。特色嘅話咧就係乾濕分離啦，同埋咧呢個業主係做咗呢個防蚊紗網喎，呢個位置嚇都安裝好晒噶啦。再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房嘅右手邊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呢個業主咧就做咗呢個榻榻米嘅上下床啊。咁如果咧你屋企人口比較多啊，咁啊就比較方便啦，相當於有4張床嘅。咁同埋可以留意翻咧，陽光咧都可以曬到呢個房間嘅喎，陽光非常之充足啦。咁同埋已經係安裝咗呢個空調噶啦嚇，基本都齊全晒。好啦，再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嘅話咧，呢個位咧業主咧就擺咗一個櫃嚇，擺一個櫃。咁呢邊咧其實可以自己咧亦可以定製個衣櫃嘅呢個空間啊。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，呢個主人套間嚟嘅。咁嗱，留意翻呢個主人房嘅空間，呢個位嘅話咧就擺一個1.8米嘅大床，兩邊咧就擺咗一個床頭櫃。咁呢個咧都係原木式嘅嚇，用咗比較實淨嘅實木。咁嗱，再過嚟睇翻咧呢個飄台嘅位啦。咁飄台個位嘅話咧就可以觀景啦，望出去咧就係無敵嘅大海景嚟嘅，完全冇遮擋嚇。雖然樓層唔高1樓，但係景色係非常之唔錯啊。喺呢個位仲可以望到日落嘅啦。依家咁咧偏出去少少咧，望到我哋一期嗰邊個方向嘅喎嚇，看望日落。咁同埋呢個位嘅話咧，呢個業主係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嘅呢個位置嚇，兩邊都係做咗嘅。咁平時嘅話咧，兩邊開咗窗咧就非常之通風啦，成間屋都嚇，陽光又好充足。呢個位嘅話咧，呢個飄台又比較闊喎。呢個飄台其實去到成80分啊，飄台嚟㗎啊。咁平時咧就可以坐喺呢個飄台欣賞下景啦，咁樣或者睇下書啊，咁樣都係唔錯嘅。再過嚟咧，呢個房咧就係一個中間嘅房，就唔算大唔算細嘅，都係放咗呢個原木嘅家具。其實呢啲木係好實淨嘅嚇。當然啦，可能未必話個人都中意啲顏色嚇，但係其實睇落去都幾大方嘅呢個顏色啊，乾乾淨淨咁樣咯嚇，好規整。嗱，裝咗空調啦嚇，裝咗一個，同埋咧裝埋呢個窗簾啦嚇。仲有嘅話咧，呢個業主咧都好細心嘅，做咗呢個防蚊紗網。咁從呢個房咧可以行出我哋嘅大露台嘅喎。嗱，咁就 OK 噶啦。開咗呢個門嘅話咧，個房間咧就非常之通風啦嚇。咁好啦，咁呢套單位嘅咧，目前咧呢個業主啊嚇係都幾抵買嘅，其實嚇。目前總價咧只需要去到80萬啊，包埋家私，送埋全屋家私電器咁樣嘅嚇。咁如果咧有啲朋友中意呢啲大露台嘅，就聯絡我啊。咁我哋公司咧就支持深圳各口岸車接車送嘅。咁如果咧仲想了解更多嘅視頻嘅話咧，就歡迎訂閱我個帳號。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咁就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